我爹哋以前喺呢度咧就係做洋服嘅，咁我哋佢前身咧就係四海洋服嚟嘅呢度。嚇，咁就我爹哋已經唔喺度20幾年㗎啦。咁咧而家咧就我哋就轉型咗呢度，變咗一間奶茶鋪啦。我哋其實我爸爸啊、媽咪啊，同埋我屋企啲兄弟姊妹啊，全部都喺呢度出世啊，喺呢度長大㗎咯。我哋有時行過咧，都有一種即係點講啊，情意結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媽咪咧，都係以前都係有做咖啡檔嘅。喺邊度啊？就喺我哋屋企對面福榮里嗰度咯。咁咧即係啲人好中意嚟試佢嘅奶茶咖啡嘅。點解人哋日日都會嚟揾佢嘅咧？同埋即係好 close 嗰種鄰里關係啊。咁變咗咧到今日我自己開翻之後咧，開咗一間奶茶鋪之後咧，咁嗰種感受真係自己體驗到係大家好似 friend 咁樣，好開心啊！咁我自己嚟講咧，我就好希望留翻我爹哋媽咪嘅嘢喺度咯，有種回憶啊，同埋有種即係不明所以嘅開心啦，係㗎。呢扎花咧，其實咧喺度已經伴住我喺度，我諗都有成20-30年㗎啦。咁其實係我爹哋媽咪嘅年代咧，佢哋擺喺呢間屋裏邊嘅。咁當我爹哋媽咪唔喺度啊，同埋我哋即係吉咗呢間屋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拎翻咗我屋企嗰度啦，擺喺我屋企嗰度嘅。咁即係而家我開翻個鋪頭之後咧，我就將啲盆花擺翻落嚟咯。我覺得佢係屬於呢度噶咯，正如我屬於呢度一樣咯。我希望有一樣嘢係循環啦，生生不息咁樣咯。咁我相信，正如當日我爹哋媽咪好希望佢嘅仔女可以利用呢間鋪頭咁咯。咁我都希望我嘅仔第日都會做。